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Annis 個 channel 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講咧，香港人喺英國打工最常犯嘅10個大錯誤啊！咁喺英國揾工穩唔穩陣嘅核心問題嚟嘅，咁所以咧一定要同大家咧好好分享呢一個我自己所得到嘅經驗啦。咁其實咧如果你由香港搬過嚟英國啦，往往咧其實你會發覺咧，你嘅職場上最大嘅障礙咧，有時唔係你嘅英文差，亦都唔係你唔勤力啊，亦都唔係你唔努力啊。但係咧，你係仍然用緊咧香港個模式咧去應付呢個英國嘅制度，結果咧自然就係你誤會咗公司啦，公司亦都誤會你啦，問題咧就越變越大，壓力咧就越變越大，風險咧就變得越變越大添。所以今日咧個內容咧，我會比之前更加深入去講一啲例子俾大家聽，目的咧就係想希望大家清楚知道咧英國職場嘅底線同埋你嘅權利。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好啦，先講錯誤一。你有病啦，有壓力啦，有困難啦，唔夠膽講呢個啦，係最多香港人中伏嘅一個問題啊。因為咧喺香港職場文化咧係教咗我哋咧唔好講病啦，唔好嗌辛苦啦，咁樣咧會俾人哋覺得咧你咧唔叻唔能幹，但係咧喺英國咧係完全相反嘅，你唔講咧先至係最冇保障嘅。例如咧，譬如好似你嘅眼睛出現咗問題啦，你有焦慮症啦，你有啲慢性嘅痛症，例如你腰骨痛啊，或者係你因為屋企人需要照顧啦，咁所以咧就唔敢同公司講啦，等等之類嘅嘢。所以如果你唔講咧，公司咧可以當你咧係performance issue 啊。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都幾 critical 嘅一個問題嚟嘅。但係只要你講咗咧，公司嘅 legal duty 咧就開始啟動噶啦。佢哋要提供啲咩咧？佢要提供啲reasonable adjustments 啦，即係幫你可能工作上嘅調適啦，要做 risk assessment 啦。咁唔可以用你嘅健康原因咧作為一個負面嘅評價嘅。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喺嗰啲 employment tribunal 最後咧都係會贏，係因為佢一早就已經講咗，但係公司咧完全冇理會到。所以記住啦，英國文化咧係要講出嚟先至有保護咯。咁第二個錯誤咧就係好中意用 WhatsApp 咧去傳一啲重要嘢，而唔 send email。咁咧其實咧喺香港咧，其實全世界咧都會用 WhatsApp 嚟嘅，但係英國咧真係 WhatsApp 咧係等於一個私人溝通，仲要係嗰個同事咧佢係唔介意你send WhatsApp作為私人用途啫。但如果你稍為講些少工作上嘅嘢咧，其實佢哋都唔係好中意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咧都係要記緊啦。但係咧 email 咧係屬於咩咧 ？email 係屬於一啲法律嘅記錄嚟嘅。咁講個例子啊，例如就係有觀眾試過用 WhatsApp 同 manager 咧就傾到好崩潰啊，最後咧就上到去呢一個叫做employment tribunal 啦。對方講咗一句就話個 manager 咧就講緊佢手機壞咗，記錄唔見咗，咁件事咧就冇咗 record 啦。咁但係如果你用 email 嘅話咧，每一封都係一個 evidence 嚟嘅。咁提大家一句啊，如果咧大家咧可能同你個 line manager 或者 supervisor 咧即係傾完嘢之後咧，記住咧就補翻個 email 啦。咁個 email 咧係會點樣講咧？我哋咧就係會用 for record keeping purpose 啦。I will submit our conversation by email。咁呢一個咧就係足以去救咗你自己嘅。好啦。錯誤3咧就係咧你收到 warning letter 啦，就好似當咗係一啲刑罰咁樣嘅。咁香港人收到 warning 咧就問題係好大鑊嘅一樣嘢嚟噶嘛。但係喺英國收到一個叫做PIP 啦
performance improvement 咧，反而係一個雙方合作必須要大家去協調嘅一個流程嚟嘅。重點係咧，你可以要求調整啦，你可以要求 training 啦，你亦都可以要求咧更加清晰嘅 expectations。你可以話健康問題令你短期好難表現啦，諸如此類嘅嘢。好多香港人咧會驚到咧會合埋把口啦，結果咧就變成公司將成件事寫成你冇反應啦，同冇意改善。咁你話係咪好大鑊呢？所以咧，英國 HR 咧最重視嘅嘢咧就係你有冇回應啦，有冇去求助啦，有冇提出你嘅需求啦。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大家記住咯。好啦，講到錯誤4，就係咧唔 keep record，覺得好麻煩啊。喺英國職場咧，其中一條最硬嘅規則咧就係冇記錄啦，冇 record 啦，你係輸緊嘅。咁咧，但係香港文化係做人好簡單啫，邊有人咁得閒成日都做 record 啦？即係你會咁樣諗噶嘛？但係咧喺呢度真係唔可以啦，你應該要記低幾時發生啦，邊個講啦，講咗啲乜嘢啦，有冇影響到你嘅健康啦，有冇證人啦，同埋你有冇 email 跟進翻件事都好緊要㗎。你記錄唔係為咗去對抗個公司或者係做一啲任何嘅投訴，而係為咗保護你將來嘅自己啊。好多 case 咧，其實即係講緊2-3個月之後咧，先至要嚟爆炸嘅。冇記錄咧，就好似乜都冇發生過咁樣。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切記係一定要所有嘢都要 keep record 咯。好啦，第5個錯誤咧就係俾人笑英文差啦，或者你會覺得你個 accent 有啲問題啦。咁但係咧你唔敢出聲喎。香港咧嘅文化就係咧，係咁噶啦，講得差咪差咯，冇人會 care 嘅。咁但係英國咧就唔係啦。如果咧佢笑你啊，關於你個 accent 咧，都係一個 discrimination 嚟嘅。呢一樣嘢咧都係寫入去 Equality Act 係 harassment 嚟嘅。所以咧，如果有人模仿你嘅聲線啦，笑你講錯字啦，笑你嘅英文口音，覺得你係冇能力啦，用你嘅語言去做一啲負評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 workplace harassment 嚟嘅。唔出聲咧就等於你默認覺得冇事冇嘢發生咯。咁所以呢樣嘢咧，大家都要記住咯。好啦，錯誤6咧就係講緊呢個 probation 啊，即係呢個試用期究竟有冇保障咧？大家呢個咧係香港人咧移民英國最大嘅誤解之一啦。試用期咧唔係冇任何法律去保護嘅，試用期只係一份 contract 上面嘅 internal label 嚟嘅啫。如果咧你俾人解僱啦 dismissal 啦，係因為你嘅健康啦、你嘅 mental health 啦、你關於你屋企啦、懷孕啦，即係你大肚咗啦、種族啦、語言啦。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會構成一種我哋講緊嘅係 discrimination 嚟嘅。咁就算你做咗3星期都好啦，都係 discrimination 咯。而且喺試用期解僱某啲情況咧，公司嘅證據要求咧係比平時會更加高㗎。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其實大家咧就應該要好記住，就唔好話因為覺得自己仲係試用期，咁就可以有好多無理嘅解僱咧，都當 good 聲吞咗去，咁樣就唔啱啦。好啦，我哋就講錯誤7啦。唔夠膽揾 HR， 以為咧 HR 咧就係幫公司唔幫你。咁啊嗱，當然知有部分公司嘅 HR 咧可能真係你所諗嗰個情況嘅，其實大部分嘅 HR 咧都應該係要公平公正嘅。咁香港嘅 HR 咧係等於呢個公司嘅保鏢啦，我咁樣形容啦。英國嘅 HR 咧就係你當佢係公司嘅法律層面上嘅防火牆咯。咁你越早講咧，其實啦 HR 係會越早去保護公司，但係有時亦都自然咧，亦都要保護埋你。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其實 HR 咧最驚嘅一種情況咧，就係
你會raise 個 discrimination claim 啦，whistleblowing 嘅 claim 啦，仲有關於個 safety 方面嘅嘢啦，仲有啦，頭先之前講過一樣嘢就係叫 lack of adjustments 啦，咁仲有咧就係你嘅 mental health issues 啦，所以呢啲嘢咧其實咧係有時咧係真係需要 HR 去幫手，亦都一定要去通知 HR 嗰邊嘅。所以咧，只要你用 email 正式去提出嘅話咧，HR 咧就會比你想象中咧更快去行動嘅。口講咧，其實咧真係冇意思啦，會。好啦。錯誤8咧就係你會覺得被孤立啦，被 isolate 啦，咁仲有就係可能你排除咗某一啲嘅小事入邊，咁香港人咧通常都會覺得啦，我唔想搞事，唔叫我去，即係唔叫我咪唔去咯咁樣。但係喺英國睇落嚟咧，呢一樣嘢咧就叫做 unfavorable treatment 啦。咁咧就係例如係 team meeting。裏邊咧冇你份啦，WhatsApp 工作群組唔加你啦，或者係客戶嘅 training 冇你份啦，同一級嘅同事分享一啲資料亦都冇你份啦，manager 刻意唔同你講一啲指示啦，仲有啦，同一個錯誤但係淨係怪你唔怪其他同事嘅，咁呢啲咧都係 harassment 嚟嘅，亦可能係 discrimination 嘅一種，尤其是咧係一啲新同事啦、移民嘅人啦，或者係佢嘅健康出現狀況嘅人咧，就會係一個要注意嘅事項咯。好啦，錯誤9就係咧怕計較唔夠膽問咧個 contract 嘅入邊嘅嘢啦，你嘅假期嘅嘢啦，你嘅 salary 嘅問題啦，因為其實我都收到好多啲即係 PM 啲香港嘅朋友咧就問我關於即係 contract 上嘅嘢啊 holiday 啊或者係糧嗰啲嘢，但係其實咧我真係好有疑問地點解唔會去問你個 HR， 而係去問一個陌生人呢？咁因為咧，其實呢一樣嘢咧，我係覺得係大家係必須要自己主動去問同埋主動去爭取嘅，唔係話問一個外人，因為其實咧第一樣嘢，我唔係擁有你個 contract 究竟係點樣嘅。所以我唔知道你嗰個條款同我簽嘅條款係咪一樣，大家所有人咧都係睇 contract 去做嘅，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咧真係唔好驚咯，因為咧其實咧好多時大家咧就帶住好似香港嘅文化咁樣咧，就做嘢啦，唔好問咁多嘢。但係喺英國嘅文化嚟講咧，其實咧 everything in writing， 咁你係要所有嘢咧係根據寫咗嘅嘢去做一個指標。咁如果你即係唔問清楚，譬如你個 holiday 有幾多日啦，未做滿1年啦，咁個 holiday 係點計啊？sick pay 係究竟係點樣啊？個 notice period 係幾時啊？因為有一啲人可能有陣時1個禮拜，有一啲可能有1日嘅，咁唔出奇嘅，咁所以你係要睇翻你自己嘅 contract 咯。咁你個 job duties 係乜嘢嘅？咁呢啲係應該要知。overtime 究竟係計定唔計啦？有冇補水啦？所有嘢咧係你係需要去問，唔清楚就係要問。咁如果你唔問咧，你就好容易中伏咯。到陣時咧就會可能有好多啲人咧就會話：哎呀，我公司好衰啊，咁。但係你要問，即係你個問題就係點解你當初唔問清楚咧？等到事發生咗之後，你先至去埋怨，其實就冇意思咯。會英國嘅法律咧係好清楚，任何對你重要嘅，我哋講緊嘅 terms 咧，你都應該要明白清楚嘅。最後一樣咧就係講緊你呢個tribunal 啊，即係講緊呢個勞資法庭方面嘅嘢。大家咧可能覺得係好大件事啊，好丟架，唔應該去。但係咧，即係呢個係香港人嘅諗法啦。
會覺得就係唔好搞大佢啦，同埋算啦，係咁噶啦，喺即係做二等公民係咁樣噶啦，忍下啦，一陣搞到冇得入籍咁點算？總之咧，我係聽到好多無數呢啲咁樣嘅聲音，咁咧，但係咧又要喺度怨，就係話點解佢要咁樣即係對我？咁其實，與其你嘥時間喺度怨嘅時候，係咪應該要採取一啲行動去做啦？咁固然之，我上一次都有同大家講過嘅一樣嘢，就係話你要需要花好多心力啦、時間啦同埋金錢嘅。咁但係問題係你自己過唔過到自己個關？如果你真係過唔到自己個關嘅時候咧，咁你係需要為咗自己咧，就去做一啲嘢嘅。咁如果你係個心覺得其實咧真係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問題嘅，咁啊 let go 咯，係咪先？因為其實某程度上有某一啲嘢咧，頭先我講緊嘅前9點啦，如果你係保護咗自己嘅話咧，你理應係唔需要做到第10個 steps 嘅。咁但係如果個問題係你做晒啦，都依然公司係咁樣對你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問自己係唔係我應該要做第10個 steps 咯？咁好啦，其實咧我想講咧，英國法律嘅入邊咧 tribunal 咧，其實係一個好普通嘅解決程序嚟嘅。你唔好覺得你好丟架啦，要搞到要咁樣啦，同埋呢個咧係權利嚟嘅，所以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因為而家我正處於一個 tribunal 嘅狀態啦。咁基本上咧，其實個法庭嘅案件實在太多啦。基本上你 submit 咗之後，其實可能咧你都要等半年嘅時間先至去到 PH 啦，我哋講緊嘅 preliminary hearing 啦。咁呢個咧就係最初法庭去睇你呢一單嘢究竟係唔係有呢一個叫做值得去繼續打官司呢樣嘢啊？咁跟住咧，你差唔多要等成1年啊，你先至會去到一個叫做 final hearing， 即係最終審訊。咁你諗下啦，個時間性咧係長達咗差唔多接近年半2年嘅，因為實在太多人咧而家係做緊呢一樣嘢，因為實在有好多啲公司係唔理正常嘅 legal process 咧，就去做一啲對員工無理嘅嘢啦。咁所以啦，其實如果大家真係要去到做到第10呢個 steps 啦，咁咧唔好對自己有懷疑先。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嘅權利係有嘅話咧，不妨係要企出嚟為自己發聲咯。咁所以咧，其實咧其實好多 case 咧根本唔係要你去打官司啊，而係公司自己咧嗰個 policy 都係有個問題嘅，即係例如佢有啲嘢佢唔齊啦，個程序係錯噶啦，冇做一啲 risk assessment 啦，冇做到我哋講緊嘅reasonable adjustment 啦，合理嘅調整啦，冇 record 啦，冇提供任何 supporting 啦，呢啲本來咧其實就係公司嘅問題，唔係你嘅問題。所以好多人咧以為 tribunal 咧就係同人鬥氣啦，其實咧只係公司有冇做一啲合法嘅嘢，佢要去 judge 咯。所以如果冇咧，佢哋係唔會偏幫僱主嘅。咁所以咧喺呢10點裏邊咧，我好想同大家講咧，其實香港人最大嘅錯咧，唔係唔識英文，而係過度忍耐啊！如果你係嗰啲唔夠膽講、唔夠膽問、唔夠膽求助、唔夠膽記錄，亦都唔夠膽挑戰唔公平嘅話咧，咁英國呢套制度係幫唔到你嘅。但係咧，你肯一步一步去學翻
做翻好自己嘅嘢，就係例如有 email 嘅 record 啦，或者係你有啲咩問題咧，你要提早 disclose 你嘅問題咯，即係意思你係要通知公司你有個咁樣嘅情況嘅，向你 HR 啦係提供一啲你 concerns 嘅嘢啦，或者你遇到嘅問題嘅嘢啦，要求做 adjustment 啦，同埋你要熟悉你簽嗰份 contract 嘅 policy 咯，同埋一樣嘢就係要保護自己，即係 health and safety 咧喺英國嚟講咧，其實係好重要、好重要嘅一個項目嚟嘅，咁所以呢啲你都係要好清楚知道嘅。所以咧，大家啦應該要好好咁保護自己咯，要知道究竟有啲乜嘢係應該要做，有啲乜嘢係唔應該做嘅，要了解自己權利。如果咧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歡迎上去我哋嘅網站 askmyhr.com.hk。咁有啲乜嘢咧，記住睇咗了解清楚先至做 next steps啊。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